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Jason 嚟睇樓攀啦。今日我哋嚟到呢個海泉灣啦。今日要睇嘅樓咧就係海泉灣嘅海景別墅啦。200萬就係攞低海景別墅，所以今日我就嚟探下究竟啦。海泉灣係由國企中國旅遊集團打造嘅濱海文旅大盤，佔地5.1平方公里，長達2.7公里嘅海岸線，集溫泉、樂園、商業於一體，分3期開發。一期已經係成熟景區啦，有海洋溫泉啊、神秘島樂園、漁人碼頭、5星級酒店等等，已經運營咗好多年啦。二期就係以新加坡花園城市為藍本，規劃咗低密度嘅住宅、園區、商業街等等，全年一期。我哋今日要去睇嘅別墅咧就係2期啦，海泉灣時光聚。3期就係未來規劃，準備建成文化小鎮、國際主題公園、溫泉島等等，打造灣區嘅文旅新標杆。咁老規矩，我哋睇佢嘅樓盤之前咧，先睇下佢嘅周邊配套啦。咁就一齊同我走啦。我哋而家就嚟到個海邊嘅人造沙灘啦。咁呢邊有一個叫咩嚟㗎？啊，入邊有嘢食嘅。啊，安格斯牛肉眼。呢個係個書吧定係書吧都有嘢食嘅，同埋你睇呢個景，你望向後邊，哇喺呢度食嘢，啊坐低喺呢度，哇欣賞呢個海景，哎喲真係好靚啊，係咪？咁呢個就係佢嘅人造沙灘啦，我哋就行下睇下呢邊嘅景色啦。啊，海鹽樹係唔係？哇！作一個吉祥中，國泰民安，大賣。同埋呢個草坪咧，平時大家都去過嚟露營噶。哦，業主 party 過嚟燒烤，同埋嗰邊有個游泳池噶，同埋坐喺樹底呢邊，啊，都幾舒服嘅。直接咁趴落嚟，哇！同埋呢邊就係我哋嘅海邊啦，超長嘅海岸線，2.7公里嘅海岸線。呢個係佢原先嘅定係佢後嚟鋪上嚟㗎？啊，係啊，呢啲花，呢啲桃花嚟㗎，好靚㗎。你可以睇呢邊，呢邊傳過去睇。呢啲唔係椰樹嚟吧？好深啊，睇起身都唔係椰子樹啦。OK， 等下，咁呢邊咧就係我哋業主專屬嘅一個海邊嘅一個體驗區啦，可以露營啊，可以燒烤啊，可以 party 啊，同埋各種休息啊，睇個樹啊、海邊啊、桃花啊咩啊，咁呢邊就係我哋業主嘅專屬嘅海邊天堂啦，啊，你可以當佢一個小天堂啦，一個小心啊，OK， 咁呢邊咧就去到我哋嘅酒店啦，就係海泉灣嘅其他嘅景點地方啦。老火鍋，呢個係漁人碼頭啦。係啊。豪先生食火鍋嘅。OK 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呢個樂園嘅區域啦。我哋而家就先去睇呢個業主飯堂啦。睇下去食嘢先啦。業主飯堂。OK。哇！啲飯菜油條。你好，你好。喂，咁多菜啊！同埋佢嘅價錢都係差唔多咁噶啦。OK， 咁食完飯啦，我哋而家就嚟出邊睇下，行下街啦。啲建築嘅風格，我覺得有啲似嗰啲東南亞嗰啲風情喎，同埋呢條河。但係我哋如果企喺呢度嘅話，呢邊就係屬於我哋海泉灣嘅業主一個配套嚟嘅。同埋呢邊咧仲整咗一啲攤位啊，就係美食啊、燒烤啊咩嘢嘅都有嘅。呢個係叫做美食區，佢哋一般都係晚上7點鐘之後先至有嘅，或者話係平時度假嘅時間、休息時間會比較多人啲。呢邊仲有一個演藝吧啦，都可以上去上邊睇睇人哋嘅表演啊。平時海泉灣嘅開發商都比較大氣啲嘅，會成日
搞一啲活動啊、演藝啊，會請一啲明星啊、網紅啊過嚟做活動嘅，所以嗰個時候嘅都會比較多人嘅。咁呢啲都係佢哋一啲做活動留低嘅嗰啲櫃啦。哇，好有藝術氣息喎！咁呢個就係海泉灣嘅夢幻劇場咧，佢入邊都有表演睇嘅。我哋而家就唔入去啦。哇，咁我哋而家就喺呢個位啦。頭先我哋行嚟行去都行嚟呢邊啦。然之後呢邊都有個海泉灣全圍同埋兩個酒店嘅位，同埋我哋嘅別墅嘅位咧就喺呢邊啦，就係我哋二期嘅位啦。其實好近㗎，行過嚟嘅話，同埋有各種樂園啊，所以我哋而家準備就去到呢邊神秘島樂園。OK， 而家漁人碼頭出發神秘島啦。其實呢邊真係好大嘅，如果平時你都需要揸車先至方便啲嘅。走其實是可以走過去的，只是我們開車就要兜大圈。OK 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嚟到神秘島啦。但係而家唔係節假日，所以比較少啲人啦。我哋就入去睇下。就係而家呢個最有好處咧，就係免費入場嘅。就係話你要玩咩嘢項目啊，你就俾邊個項目嘅錢就可以啦。嗰個最高嗰個係跳樓機嚟㗎，呢個係細路仔玩嘅嘢啊。就係平時我哋商場嗰啲打遊戲機嗰啲地方咯。仲有打槍添，打槍。就平時帶你個細朋友過嚟玩下，我都會好開心㗎。哦，嗰邊仲有過山車喎，美人魚湖呢度係，仲有啲便利店啊。哇，仲係有人嘅小朋友，呢啲應該就係佢哋嘅業主自己帶細蚊仔過嚟玩㗎啦。好得意啊！唔着衫嘅，價錢表都有寫嘅喺呢度。啊，呢個就係佢嘅價錢表啦，就唔似以前咁用門票入門票啦，而家就20蚊啦到15蚊之間嘅玩一次，一個人嘅話，就帶埋你個細蚊仔10幾20蚊就可以俾佢開心一整日，係唔係幾好嘅？哦，神秘島區啊，哦，好細啊！啊，呢邊仲有一個飆落嚟嘅船啊！啊，呢邊就比較唔細啦，你遮下太陽啦。我覺得佢嗰個神秘島呢邊係好似喺行山咁，要行上去海盜城墓區。哦，呢邊仲有玩水嘅地方喎，就有啲似嗰個長隆嗰個水上樂園嗰個。咩啊？呢個夏天最多人嘅區域啦，可能而家仲係未開放。哦，貴嗰個啊，要唔要入去睇下？20蚊一人。陰森的海盜城。算啦，我哋下次嚟啦。而家都冇咩人 ，NPC 都喺度瞓緊覺啊。呢個係一個細型一啲嘅過山車啦。海盜船啦，呢個就係，哇！呢個海盜船細蚊仔玩噶吧，咁細個。太熱了，不玩。對，拉屁股對。呢個就係海盜餐廳啦，佢個園區配套嘅飯堂啦。咁呢邊就係佢海泉寶貝雪世界啦。佢每個項目嘅價錢咧，差唔多都係15蚊、20蚊到30蚊左右。有啲區域咧比較貴一啲咧，就30蚊啦；有啲就比較平一啲，當次項目就15蚊。係，差唔多就係咁樣啦。有多種選擇咯，因為你可能買咗張門票入嚟，唔一定全部都玩晒嘅。你嚟到樂園其實比較多都係行路啦。行咗一圈，我覺得呢個其實幾大嘅，唔係話好細，但係你話要長量咁大，我覺得係冇嘅。係，佢每個區域佢就分區明顯，邊度係小朋友玩嘅，邊度係大人玩嘅，一目了然啊！哦，呢邊係我頭先行過嚟嘅地方。雖然我單次買票少咗好多人嚟，但係佢都有個好處就係免費入場咯。係啊，如果你企喺呢邊嘅話，其實嚟到呢邊好方便。如果平時冇咩事嘅話，過嚟當成一個花園過嚟行街都可以啊。
今日神秘島到此一遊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出發去樓盤嘅位啦。時間有限，我哋去唔到所有嘅地方。海荃灣仲有好多地方我哋冇去啦。佢嘅海洋溫泉係最出名嘅，有108個世界風情溫泉，仲有南海第一泉。不過都要門票嘅，162蚊起，仲包自助餐。不過如果你買到呢邊嘅樓嘅話，會贈送你海荃灣業主嘅專屬終身權益，免費泡溫泉、業主飯堂嘅優惠、用第5星級酒店嘅優惠等等權益。咁海荃灣所處嘅位咧就係珠海嘅最西區啦。項目入邊咧都有港澳中旅大巴直達拱北口岸同埋九州港啦。通過鶴港高速去到拱北口岸同埋港珠澳大橋都係50分鐘左右嘅。北面咧都可以通過西部沿海高速去到廣州、深圳等等其他城市，1個半鐘到2個鐘之間。園區入邊都有觀光車嘅，酒店都會提供免費嘅接駁。咁呢邊就係我哋樓盤下邊嘅一個配套啦，有各種超市啊，同埋我哋嘅公交車站啦。海荃灣路北715站嘅話，可以去到平沙嗰邊啲城區啊，同埋826嘅話，都可以去到平沙。但係你往呢邊睇嘅話，就可以去到富華里同埋我哋拱北口岸直達嘅，樓下直達嘅1蚊雞。呢個就係我哋樓下嘅一個配套啦，我哋新鮮超市，同埋我哋肉店、火鍋店、沙縣，所以配套當係齊全嘅，都唔使驚話落嚟冇嘢食啊。整體嚟講嘅話，呢邊樓下嘅配套仲係可以滿足我哋嘅基本生活需求嘅。咁我哋而家就嚟到佢嘅樓盤啦，左邊呢啲就係小高層洋房，全部都賣晒啦。因為海荃灣呢個名頭仲係吸引咗好多買家嘅，只剩低幾套別墅啦。右邊呢度就係別墅區啦，別墅嘅戶型咧只有187平同埋230平嘅，分別係208萬同埋280萬，都係無批交付嘅。佢哋屬於聯排別墅，唔係獨棟嘅。呢邊睇起嚟仲係比較清靜嘅，冇啲車嘅噪音同埋啲灰塵，幾適合養老同埋度假嘅。我哋從側邊睇呢戶人家嘅裝修風格，個花園嘅呢個區域可以做成個室內嘅溫泉，冬天喺呢度泡下溫泉，幾舒服下。好多買呢度嘅業主其實只有週末或者休息先至嚟嘅，好多都係將佢做成民宿出租出去嘅。我頭先查咗一下團購，嗰啲業主出租出去嘅價錢都係1000幾到2000都有嘅，甚至11國慶節都已經滿房啦，非常之搶手。所以買呢度嘅別墅，除咗自住、養老、度假之外咧，攞嚟投資都係唔錯嘅，回報率都要非常之高。咁230平嘅其實就係比187平嘅多一層，個戶型其實係大差唔差嘅。我哋去睇下呢個230平嘅戶型圖。咁跟住我哋就去睇下示範單位啦。咁我哋睇完周邊嘅所有配套之後咧，我哋就嚟睇佢嘅示範單位啦。我而家嚟睇嘅佢呢個咧就係187平，2層，其實係3層嘅，加個負1層嘅一個別墅啦。4房2廳2衛，去睇佢嘅戶型圖。OK， 咁我哋而家就入去睇下。呢個187平嘅別墅咧，佢總價係208萬嘅，一層空間有80平，可以做成餐客一廳，可以參考佢嘅。做一個簡約房啦，比如話呢邊可以擺梳化啊，同埋擺餐台啊，同埋呢個層高，幾高下。最大嘅亮點就係呢個後花園啦，有40平，係比較大一個大空間嚟嘅，係屬於贈送面積嚟嘅。平時可以喺呢度燒烤、曬太陽啊。呢邊有個採光井通向下一層，保證咗佢地下一層嘅採光。同埋連接客廳同埋個花園嘅隔熱玻璃都可以做到冬暖夏涼。咁我哋而家入到嚟再睇下，然後呢邊咧就係一個廚房區域啦。廚房一字型，空間夠闊落，擺個雙門大冰箱都冇問題嘅，同埋一個明窗位嚟嘅，所以喺呢度煮飯啊都幾方便下。一層呢邊仲有唯一嘅一間房啊。呢間房嘅話，空間3邊落牆位擺得低，1.5米嘅牆，
最靚嘅咧就係可以睇到出邊嘅後花園啦，可以睇到我哋自己嘅花園區啦。陽光一曬落嚟，好舒服㗎。平時呢邊咧可以做成一個老人房比較多一啲，呢間就係唯一嘅一層一間房啦，同埋我哋嘅衛浴區啦。衛浴區就係常規嘅公室分離啦，但係佢冇窗嘅。然之後呢邊咧就係我哋樓梯位啦，係一個扶梯嚟嘅。你平時可以，因為佢係毛坯嚟嘅，呢啲唔係膠標嚟嘅，你可以設計做成一個電梯位啊，去到負一都去到2層嚟嘅。我哋先嚟睇負一啦。負一層呢邊咧就一睇就係一個休閒區啦、會客廳啦，或者作為一個家庭影院嘅一個地方啊。喺呢個擺張大屏幕，一家人喺呢度睇電影，好舒服㗎。就係呢個就係頭先我哋睇到嗰個採光窗網下落嚟嘅一個光線啦。你睇唔會非常之黑，而家冇咩開燈嘅，都唔係好黑嘅。如果我諗嘅話，呢邊可以做成一個大魚缸啊！哇，幾好睇嘅喎，係咪？做個大魚缸，好多魚喺度游嚟游去。同埋呢邊都有間房嘅，呢邊呢個位咧就係做成一個衛浴間啦，啊！同埋呢邊就係負一層一間房啊，呢間房同埋一層嗰個差唔多大嘅，身邊落牆位擺得低，衣櫃位啊，同埋啲裝修啊，可以參考佢哋嘅。同埋呢邊都係一層嘅話，就係睇佢個後花園。咁呢邊咧都可以似出邊一樣，搞個魚缸位啊，啲魚喺度游嚟游去，射埋啲燈。咁仲有呢邊啦，哦呢個位。其實我哋呢個示範單位嘅話冇下一層嘅，但係佢實體樓俾你嘅時候咧，佢係通用負一層嘅停車場嚟嘅。哦呢個位，所以負2層嘅話可以直接通向我哋嘅停車場，都唔使擔心個停車問題。哦，仲喺呢邊啊，負一層嘅呢邊仲有個空間啊，可以做成一個窗戶或者啊呢個比較黑冇燈啊，可以做成一個酒櫃收藏嘅地方。咁我哋而家就上去係我哋嘅主人房啦。啊，首先我哋先睇左手邊呢個細房啦。左邊呢個細房確實細咗啲喎，不過佢自帶一個陽台嚟嘅。哎呦，自帶一個露台。佢交標嘅話，其實呢個係可以打通嘅，將佢做成一個更加大嘅，或者話你可以喺呢邊鋪埋啲玻璃罩啊，咁成個空間嘅感覺都唔一樣嘅。構思咧，你可以自己去諗下點整啊，因為佢毛坯交付嘅。啊，咁跟住嚟到我哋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嘅話，先睇呢邊嘅呢個位，就係我哋一個可以做咗一個隔斷嘅啊，衣櫃區同埋我哋主人區分得好明顯，同埋一個衛浴間區域啦。衛浴間區域咧，呢邊仲送咗一個細嘅一個面積俾你㗎。其實真係幾細嘅呢個空間。你話平時去喺呢度做咩嘢咧？咁你睇下你想做咩嘢咧？洗衫啊，晾啲衫，晾啲襪啊，都可以㗎。OK， 咁睇我哋嘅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就空間就係比較大啦，身邊落牆位2米床擺得低，衣櫃位或者擺張凳啊，仲擺個梳妝台啊。同埋呢邊最好嘅景咧，呢個示範單位嚟㗎，可以睇到出邊嘅海景。呢個係一個大嘅全景玻璃窗，太陽曬落嚟幾舒服吓。OK 啦，咁我哋而家就去平沙嗰邊最緊嘅商業圈啦。可以睇到差唔多都要用埋10幾分鐘㗎。好啦，咁我哋就嚟到呢個藥海萬國匯啦。呢個就係我哋去到海泉灣道呢邊最近嘅一個商業配套啦。有好多奶茶店啊、買衫啊。咁呢上邊就話有好多佢哋嘅一個美食啊，同埋個電影院啊，都可以去到上邊去睇嘅。除咗一樓係個停車場嘅超市之外，還有好多特色嘅飲品同埋美食啊、手機啊咩嘢嘅，同埋2樓都係賣衣衫啊，同埋兒童天地餐飲之類啊，健身都有嘅。同埋4樓仲有我哋嘅電影院同埋 KTV 添。出去睇下先，周邊咧都有比較多啲集裝箱嘅攤位啦。都比較滿足你對美食嘅需求啦。有肯德基、真功夫、麥當勞嗰啲嘢嘅。如果你對購物有更高一啲嘅需求嘅話，咁呢邊嘅話可能就係你嘅第一選擇啦。
好啦，咁我哋就睇完嗰個海泉灣嘅所有嘅項目啦。呢度最瘦嘅咧，只剩低幾套嗰個別墅啦，分別係190平同埋230平米，佢價錢咧分別都係208萬同埋280萬啦。200幾萬可以買到咁樣嘅度假村嘅別墅啦，其實都係幾唔錯嘅，更加係集溫泉、樂園、商業於一體嘅。雖然話佢個位比較偏一啲，但係咧佢比較適合嗰啲想度假養老或者想整一棟別墅過嚟投資嘅，都係幾唔錯嘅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記得添加嗰個聯繫方式，可以帶你免費睇樓，仲會送你各種睇樓福利。呢度係 Jason 嚟睇樓 partner，我哋下期見。